你好，歡迎你進入呢個智慧生活頻道，我係是非人。你哋有冇見過鬼啊？我好似見過，但我自己完全唔記得。係我嫲嫲同我媽媽話俾我聽，我細個嘅時候見過我爺爺好幾次。我爺爺喺我出生之前就已經往生咗。我對佢嘅印象只係嚟自客廳牆上佢嗰張相。嫲嫲話我細個嘅時候曾經指住嗰張相話，呢一個人啱啱企喺我床邊啊，嫲嫲。相片裏邊嘅爺爺係微微笑嘅，所以我哋全家人都叫佢做笑微微爺爺。嫲嫲同我媽媽不斷吩咐我，笑微微爺爺係嚟睇你噶，下次見到佢唔好趕佢走啊。佢哋話我最後見到佢嘅一次就係喺一個我屋企非常熱鬧嘅晚上。當晚有親戚嚟我屋企打麻雀，因為佢賴尿，嫲嫲就將我抱入房間，跟住佢就出去攞尿布。就喺嗰個時候，我突然之間大叫，嗰個人又企喺我床邊啊，嫲嫲。等佢哋衝入房嘅時候，爺爺已經唔見咗。佢哋話從嗰日之後，我再冇提過見到爺爺。佢哋又話，或者爺爺知道我開始識驚，所以冇再嚟睇我。我嘅笑微微爺爺已經死咗，係唔係？又係又唔係。從醫學嘅角度，佢呼吸停頓嗰一刻就係死亡。從此我哋就好似活喺兩個唔同嘅維度空間。對我哋嚟講，佢離開咗啦，但對佢嚟講係佢另一段生命嘅開始。呢個就係分段生死，死死生生，生生死死，從來都唔係終點。我好喜歡香港樂壇天王劉德華先生嘅一首歌，每一次聽，心情都好複雜，既平靜但有點慌。歌詞話：無量心生福報無極限。無量心係指慈悲喜捨四無量心，放下顛倒夢想，放下雲煙，縱火善因陪你走好每一天。聽到呢幾句，覺得好安心，因為呢個就係點樣可以走好呢期生命嘅答案。但另一句，算天算地，算盡了從前，算不出生死會在哪一天。每一次聽到呢度，我就忍唔住喺度諗，我唔怕死，怕都冇用，因為人必有一死。但我死咗之後，能唔能夠去一個好地方，再有機會遇上善知識，指導我點樣走好下一期生命，呢個先至係重點。正因為生命無常，我哋更加要好好活，好好珍惜生命。生老病死有一個共同點，就係不可替代。你病你嘅，你死你嘅，我病我嘅，我死我嘅。就算你再愛一個人，你都唔能夠替佢痛，替佢走。就連佢哋做錯嘅事，後果就只有佢自己承受。好公平，亦都好真實。人生終究係自己嘅事，出生同埋死亡本質上係孤獨嘅旅程。喺媽媽嘅肚裏邊，只有你自己。呼吸停頓之後，嗰一條路亦只能夠係你自己一個人走。死前或者有好多人幫你陪你，之後就只有你自己。嗰一刻你先至會真正明白，金也空，銀也空，死後何曾握手中？妻也空，子也空，黃泉路上不相逢。亦正因為一切無常，
我哋更加要喺活着嘅時候為自己積累福報同埋善因，因為走到最後，只有業力會跟住你。同時，我哋亦要為呢期生命嘅終點做好準備，就係練習制心一處。一處就係定，即係將散念嘅念頭時刻收攝喺正念上。如果平時唔練，等到最後嗰一刻想自己靜落嚟，根本唔可能。每一日練習靜心，保持正念，唔單止讓我哋活得更清醒，亦都能夠讓我哋喺離開嘅時候更平靜、更自在。現代社會越嚟越開放，臨終關懷亦都越嚟越被重視。臨終關懷唔單止係照顧臨終者嘅身體，更加係陪伴臨終者面對最後一段路，幫助佢哋放下牽掛，平靜離開，同時亦支持家屬度過最難捱嘅告別時刻。《西藏生死書》係一本國際暢銷書，書裏邊有2個關於臨終關懷嘅觀點，對我特別有啟發性，因為我自己亦都曾經犯過呢2個毛病。作者話，唔好對臨終者講大道理，亦都唔好強行改變佢嘅信仰，你只要用心陪伴佢走完呢一段路就夠啦。第2，要學會好好道別，亦要學會放手。如果我哋一直攀緣臨終者，你只會增加佢嘅牽掛同埋痛苦，佢好難安心離去。死亡係每一個人都會面對嘅事，我哋唔需要回避，只有真正認識死亡，我哋先至會更加珍惜生命，活得好，走得好。清明節就快到，唔同嘅人會用唔同嘅方式去致敬同埋懷緬我哋嘅親人朋友。其實清明節既有追思嘅莊重，亦都有春天映照住未來嘅啟示。逝去唔係終結，遺忘先至係。只要我哋心裏邊仲有佢哋嘅故事，佢哋喺你心中嘅地位依然延續。最好嘅告別係帶住佢哋對你嘅愛，認真嘅好好活落去。呢個係對佢哋最好嘅致敬。喺慎終追遠嘅時候，我哋為逝去者垂低頭，亦都要為自己嘅生命挺直脊梁。死亡隔絕咗擁抱，但從未隔絕愛。愛係永恆嘅橋樑。今日嘅分享到此為止，請按讚、轉傳、訂閱及按小鈴鐺。多謝你哋嘅收聽，下一輯再見。